嗱，今日係我哋龍年好聲音，成班好朋友一齊喺華麗宮食團年飯。邊個冇嚟嗰啲咧就唔好意思啦嚇，咁你哋食自己啦嚇。喺呢度恭祝大家馬到成功成啊！你唔好嘈住我啦，喺行佢哋喺度阻住我唔俾我講啊！跟住咧就恭祝大家身體健康啊，一本萬利啊！最緊要中 Lotto Max 同埋呢個649啊，咁就 very good。我係 Tommy 啊，恭祝各位咧馬年咧龍馬精神啊，揾多啲啊！好。我係Monica，我喺度恭祝大家身體健康、身壯力健、萬事如意、心想事成。大聲啲講嘢啊！恭喜發財，希望大家心想事成、身體健康，恭喜恭喜！ Hello， 我係 Rita， 恭喜大家馬年行好運，歌聲處處聞。我们延伸在这里向大家祝福马年行好运，中彩票多多起船。中彩票，中彩票我係 Henry， 恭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日日快樂開心。我係 Lisa 啊，恭喜發財，萬事如意。祝我哋班歌友咧越唱越後生，越唱越開心，永遠快樂。Hello， 我係小玲，恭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每一日啊都要開心。大家好，我係彤彤，恭祝大家身體健康，生活愉快，唱歌又唱得好好 ，thank you。希望大家今年個個都開開心心啦！恭喜發財！龍年個個身體健康，精神爽利。馬年啦，佢飲醉咗。馬年 OK。啊，馬年就身體健康，精神爽利。啊，財源廣進，馬上就到。俾隻馬佢騎喎。頭先阿姐佢飲醉咗，飲大咗啊！係咁先啦，我食緊 cookie 啊，係咁啦。